係，講明你哋好啊！咁啊，因為過去嗰幾日咧就唔喺香港，咁咪啊，琴晚先翻嚟，咁就誒一覺瞓醒咧就誒、那個網嗰度啊新聞啊就即刻報咧誒阿特朗普啊俾人槍擊嗰樣嘢，咁啊當然係好轟動啦！咁我就即時好有興趣咧，我對呢啲政治上嘅嘢都誒、呃、即係好好感興趣㗎嚇！咁啊～ 但係我睇咗條片之後咧，就真係要誒、呃、高度分咧分析一下啦，因為我發現咧好多疑點喺裏面咧，誒、呃、好大程度上就係荷里活片啊，即係好低級嘅荷里活片添，仲要嗱個、啊、原因係點解咧？因為一睇條片咧就好多破綻，咁、嗯、啊，首先嗱，大家喺呢一度。 咁佢呢啲係惰性咪，所以咧阿特朗普系要揿埋讲嘢咧，就诶诶即系佢净系收呢一个范围嘅啫。咁远距离嗰啲，即系好似演唱会咁，佢好嘈，但系个歌手把声好清晰。咁咁所以远距离嗰啲又收唔到几多啊。咁跟住咧嗰啲音响诶、呃，即系团队咧就会喺个台嗰度咧就放几支咪咁样，就收嗰啲现场观众声咁样嘅。咁但系佢呢条声就好奇怪，佢呢条声咧就。 同以往嘅宣传片好類似，就係、是、呢。佢係加好多嘅現場觀眾嘅聲，即係誒、呃、後後制落去嘅。佢係誒同阿特朗普嗰把聲、就是那個那個呃就是、呢，係差唔多嘅，即係嗰個嗰個即係嗰個 dB 咧，嗰個分貝咧差唔多嘅，係低少少。咁就出事啦，因為點解呢？一陣間你會睇到嗱，佢、啊、中槍，好。 誒、哎，我講咗呢條先，我講咗呢條先。嗱，你見到咧，佢中槍截，截頭先咪講咗截一聲嗰下嘅，嗰下咁低誒、呃就是呃，即係 power 嘅槍咧，打咗落去，佢仲喺度猶豫緊嘅。咁跟住先至誒揞住對耳，即係可能痛啦。跟住趴低咁樣，咁啊奇怪啦，因為你。 冇理由喺現場個反應咧係咁慢嘅，個原因點解咧？其他嘅觀眾個反應咧都係慢咗起碼秒幾兩秒啊！咁就好奇怪啦，呢樣嘢即係嗱，好奇怪啊！This, uh, 你睇下，Take a look what 好嗱呢、這個，如果我冇估計錯嘅話咧，就應該係阿特朗普就示意槍手開槍噶。 誒、呃、即係呢個損差啦，估下應該冇在啩嚇，所以我就係叫佢揾啲荷里活高級嘅團隊去做啦，揾個好嘅導演啦，即係個穿分位太多啦。點解會係咁講呢？首先大家留一留意，我而家尖嘴指嗰個林記嚇，同埋呢一個，同埋呢一個都係露出好大嘅破綻。這個、呢個林記呢就好似傻咗咁嘅，睇住睇住佢。 嗱，個個畫面啊，攬係震啦啊！好啦，你睇下佢，你睇下佢扮交緊氣，咦？咩事？咩事？咩事？好啦，跟住嗱，你見到佢咧係一路左右望，左右望，左右望，跟住呢個咧係直頭係望住咧嗰個 camera，跟住呢個都係佢係完全好冷靜地跟住呢一個。 又係好冷靜，呢、这個就最近特朗普啦，都係好冷靜。咁啊奇怪啦，因為你有槍擊嘅時候呢，你正常嘅情況嗰啲，即係佢哋啲資科呢，上台，一上台就好轟動。咁你都喺現場都聽到嘭嘭聲噶嘛？嗰、那個係槍聲，即係美國人冇理由唔知係槍聲嘅，冇理由係表現得咁冷靜嘅，除非夾埋嚇，除非夾埋，因為你正常人呢，就算係收咗錢都好啦。 你一係就、那個導演就話：喂，老虎蟹到嘅時咧，阿、啊、阿特朗普中咗槍嘅時候咧，你就喺度啊做下搞下氣啊咁。當然呢個臨機啊交多咗嚇、啊，交多咗氣，咁啊造成咗個穿崩位係啦。咁啊跟住頭先咧就有一個咧就專登撲低喺後面嘅。咁啊其他人咧都好冷靜，咁啊呢啲咪就係即係團隊精神咯嚇。咁、啊啊、我係高度懷疑咧佢係誒做馬嘅係啊。 咁啊，跟住咧，阿特朗普咧就跌低咗，咁啊當然 camera 就影唔到噶啦。咁 camera 嗰度咧，我一陣間講下嗰、那個肯即係十居其九咧，就係、是、一個夾埋嘅動作嚟嘅，因為正常如果現場有突發事件嘅話，個 camera 就唔會係咁樣拍，因為佢嗰個拍法咧就係、是、突顯咗佢係一個收 order 做嘢嘅攝影師去嘅拍法，因為你喺現場咧。 你一遇到突發事件咧，我哋咧會即刻咧會將個鏡頭，即係就算你唔拍死都好啦，會即刻將個鏡頭咧就老夫鞋都端掟實個台嘅。有咁遠，即、就、係、是、有咁近就端到咁近嘅，就唔會咧好似而家咁樣有鋪鞋啊！好，我哋繼續睇落去嚇。嗱、啊，大家可以聽到咧，嗰啲觀眾聲咧就誒即係遠咗落去，跟住咧有啲嗌嘅聲咧就突然間尖叫咗出嚟。 咁嗰啲聲咧，我用耳通聽咧就好凸突嘅，應該係後期加工過噶啦。咁啊，跟住咧前面類似嘅係呢堆人啦，嗰啲支科咧又話 Kia 啊嗰樣嘢，佢係特別大聲嘅。好啦，咁啊奇怪啦，咁到底下面呢一個位個台下面呢個位係咪直接有支咪係專登去收呢班人嘅聲咧？啊，咁呢樣係重點嚟噶嘛，因為你嗰個 Kia 個聲係特別。 係好似呢一啲咁嘅惰性咪咁嘅，即係好特別明亮嘅，特別跳咗出嚟嘅。咁呢個係咪就係有問題咯？因為正常係現場好嘈噶嘛。如果你真係槍擊咗你現場好嘈，如果你嗰支咪唔係專登係貨佢呢班人嘅話，根本上你係成班人嘅唏嘘嘘啊，嗰啲啊聲啊係。 混和混為一睇就唔會佢嗰把聲無啦啦突出咗出嚟噶嘛，除非佢就專登係擂埋嗰支咪嗰度講嘢係咪啊？啊，所以呢個就係真係破綻啦。好咁，我我哋繼續睇落去。嗱，聽到啦，混和晒嗰啲聲咧就似係做落去㗎啦嚇，即係唔因為你現場嗰啲惰性咪，又或者收現場嗰啲 b 咪 o 啊，即係嗰啲咧，你正常嚟講就混和晒後面嗰啲觀眾嘅聲係。 同一樣嘅聲，就算你前咗都係前少少，但係唔會係咁 c e a 嘅把聲咁突出嘅話，冇冇乜可能噶嚇 <coughs>。好啦，嗱，跟住大家可以睇到啦，呢、這個人交氣交多咗啦，佢扮往前面，但係跟住即係誒，其實佢就如果佢唔咁樣擰過去嚟呢一邊咧，咁。 咁即係交多咗氣呢，都未形成呢個破綻。但係佢突然間又望過嚟呢邊，跟住又望呢度，好冷靜咁樣呢，咁就突顯咗佢係一個特約演員，即係佢根本上就知道晒成件事。呢、这個就係其中一個知道晒成件事，因為佢由頭到尾都係望住個 camera。係啦，咁如你你試下一個普通人啊，就算你收咗錢做演員都好，一見到開槍。 老快都趴低啦，係嘛？即、就、係、是、隨時自己種啊嘛，除非係佢知道晒啲嘢，係啦。咁、嗯、啊，唔知呢個人嘅身份係咩啦，可能都好顯赫噶啦，即係係啦。好，<music> 好啦，嗱，好啦，嗱 <'re>，睇住佢，好淡定，好淡定咁坐低。 個嘴嗰度仲有少少笑容添，咁呢一個咧當然都係特約啦，亦都好淡定，扮周圍望下嘢，咁後面嗰啲唔不再話啦，係啦。好，後面呢一啲都係特約啦，都係係咁樣望下前面，因為如果你真係趴低咗嘅話，應該係八卦噶嘛，你冇理由坐喺度就咁喺嗰個人嗰個側邊度望出嚟就算噶嘛，唔會咁樣嘅。

個畫面係咁，即係得咁多，就好似頭先嗰個得咁多嚇。佢就想拉個 Y 咧，就想多啲觀眾入嚟。但係佢喺現場嗰度咧，已經話即係誒，已經話係喂 move move，即係準備 move 啊。正常嚟講就，如果我哋攝影真正嘅攝影師下，如果唔知道發生咩時候，上老虎蟹都端再端近啲個台，咁佢咧就專登喺呢個 move 嗰度咧，佢。 拉歪咁啊好奇怪，因為呢啲咁大型嘅誒、呃、演講咧，通常咧個攝影師咧就會有一個誒、呃、我哋叫 monitor 嘅依一封嚇，咁佢咧得一邊嘅，得一邊咧就攞嚟聽咧個琴晚即係個主控制台咧到底你喺度做緊乜嘢個樣嘢，即係拉歪啊、縮面啊個樣嘢，就係、是、個主控制台控制嘅。咁但係個攝影師好奇怪咧，就係即係個主控制台冇你喺呢個時候咧就叫佢拉歪嘅，因為點解現場你？ 即係除非你知道晒成單嘢，先至做呢個動作。如果唔係嘅話咧，老花個攝影師咧都一定會蹲實嗰、那個個台正中間嗰位。仲要係有咁近得唔近啊！尤其是過琴晚都係都係會咁做噶嘛。嚇、啊，呢個係一個攝影師嘅意識同埋正常攝影師嘅潛意識都會咁做。大家好奇怪，即係佢好有鋪排地拉歪咗，係啦。咁啊，佢一拉歪咧～<laughs> 一拉威就更加多破绽啦！個原因係點解咧？即係個導演唔係好掂，點解睇清楚啲？呢一個特種部隊，佢頭先係望佢，即係我哋畫面嘅誒左邊。咁另外有個特種部隊嘅就係呢邊，就係望畫面嘅右邊。其實呢個都係好正常嘅鋪排。咁但係問題咧，如果 照頭先嗰個彈道嚟講，阿特朗普係因為凌上去呢一個位、斜角呢一個位就中槍啊嘛。正常呢，特種部隊即係如果喺誒、呃、即係即係附近嘅特種部隊呢，應該係會周圍望三百六十度咁望，就唔會咁昂居呢前面嗰兩個係最重要，因為前面嗰兩個咧係控制住呢前面仲有冇槍手啊，或者左右冇槍手，跟住喺度睇。 咁跟住咧，有追擊手咧，即係佢呢咁大型一定有追擊手嘅。咁追擊手就可能係北咗嗰個即係誒、呃、行空嗰個啦，又或者係附近，即係佢而家畫面嘅我見唔到嘅，仲有特種部隊咁去去北咗嗰個人。咁啊，露出咗好多馬嘅啦。你諗下，如果呢個斜角上面個槍喺呢度，大約呢啲位置，好啦，咁點玩咧、這個遊戲？ 啊，個彈道係點咧？個彈道咪就係即係佢係零上去先中槍嘛。個彈道咪就喺斜後邊咧開槍落嚟咯，係咪？斜後邊開槍落嚟啦，係咪先？好啦，好啦，咁當然喺現場嘅話，亦都有機會係水平開槍嘅，嚇水平開槍，又或者係喺下面呢度開槍上嚟，咁我哋一陣間再認真睇下。好啦，咁啊。 佢望上去嘅時候咧，就示意，即係有機會係示意個槍手開槍下第二下。好咁啊，跟住睇睇下啦，嗱，越嚟越多破陣。你睇下呢一看個特種部隊而家呢一個咧，正常嘅特種部隊係唔會咁樣咧，去慢條斯理咧係咁樣嘅動作，即係即係騰騰騰咁樣望，唔會嘅。因為正常真正勁嘅特種部隊咧，正常就係、是。 嗱，隻眼喺度咁樣哨，就唔會好似個白咁樣嚇、啊，即係即係轉身，即係好少咁樣嘅特種部隊嘅，係、這個這個、啊，咁啊奇怪啊，呢呢個好好多破站啊，咁啊繼續呢個人係喺度交緊戲啦，咁啊呢個人係更加狂啦，即係直頭就知道晒成件事，咁呢個人應該唔簡單啊，係啦，咁可能係導演嚟添，嗱、啊，好啊，咁啊跟住呢啲係影相啦，咁啊呢啲啊好好咩啦，冇嘢啦。 即係即係好好誒鎮定啦，咁啊，佢越拉歪咧就越多破綻啊，越多破綻。尤其是你睇下呢啲人咧，佢係固定動作嘅嚇，固定動作咁啊，好奇怪嘅嗱。呢一啲就望下呢一邊咁樣，咁啊好奇怪啦。即係你如果唔係誒，即係誒知道有啲即係知道咁嚴重嘅話咧，就唔會咁樣嘅，係啦。好，咁啊跟住繼續。 嗱，呢一、這個又路咗破綻啦。正常嚟講，一個觀眾喺咁近距離，佢就唔會望過去嗰邊又望下朋友，因為嗰邊咧就應該係有架車已經安排咗喺嗰度，就接下特朗普咁樣。咁正常嚟講咧，呢呢啲咁近嘅觀眾咧，個視線係唔會離開。 特朗普嗰個位置咁啊，因為咁重要嘅嘢係嘛，即係佢瞓低咗咁，你都一路望住佢，或者你一片空白都會望住佢啦係嘛。咁呢一個又係露出晒破綻啦，即係冇乜可能嘅事嚟㗎呢個係啦。好咁啊，跟住呢一個呢，就有少少笑容啊。而家我剪咗一個，當然可能個畫面即係有少誒、呃，即係少少忙導致啦，但係就咁睇就有少少笑容咁、這個、啊，好奇怪啦！呢成個場面好奇怪嘅啊。好咁啊，繼續。 好啦，嗱，起身呢一度，正常嚟講，如果係知科保嘅一個證人嘅話咧，就誒、呃、即係六個面去保護佢啦。如果你四個人圍住佢，就應該係東南西北圍住佢，就唔會咧突顯到阿特朗普嘅頭咧喺最前面呢個位。當然你話呢個台係頂住佢。 咁呢個亦都係破綻啦，因為點解咧？因為你要保護佢起身嘅時候咧，呢、這個台你如果係用做即係誒、呃、擋箭牌又好咩都好啦嚇、啊。雖然誒、呃、其他嗰啲人就話即係 k l e a 咁樣咧，但係你點點可以咁快確定係 k l e a r 咧？呢、這個咪又係破綻咯。 可能有啲追擊手，即係如果係開得槍打佢嘅話，可能有啲追擊手係喺一公里外想打死佢呢美國嘅追擊手嘅最高紀錄係幾公里外去打死一個人噶嘛，係嘛？即係你可以話呢啲係流民去去想去襲擊佢，咁但係咁精心嘅部署喺咁嘅距離可以打到佢嘅話，其實都已經係即係諗好晒噶啦嘛。咁但係你嗰啲資科，你嗰啲科就唔會。 啊！呢度佢 Window 啊，有啲嘢彈出嚟啊，唔嗰、那個唔好理佢，嗰、那個防毒嗰啲佢周不時彈出嚟。咁啊，咁你誒唔、呃、會即係呢個係嚴重嘅失誤嚟嘅，跟住落嚟個破綻越嚟越大。咁你如果正常嘅話，就應該前面呢度咧，你一係就撥開呢個台，因為呢個台咧就保護唔到佢個樣啊。嚇！咁你咁啊凸顯到。 喂，呢班志科係咪真係志科嚟㗎，大佬？即係係啊，即係係咪係咪堅嘢嚟㗎？係咪真係特種部隊嚟㗎？係啊,啊,啊，就好懷疑啊，係啦。好，好啦，呢一度好明顯係一個好嚴重嘅鋪排，因為你諗下，佢係望上去嘅時候中槍，開槍嘅有機會喺上面落嚟，有打橫，亦都可以可能喺呢一個位射上去，係咪啊？咁你？ 嗰啲所謂特種部隊係即係可能當其時係擊斃咗一個，咁你唔唔知道有冇第二個人噶嘛？喺呢一度最奇怪嘅一樣嘢咧、就是，就係你睇下個破綻係大到咧嗱，呢、这、一個人喺度笑緊，呢、这、一個人係目無表情地望緊呢一個電話位置，呢、这、一個人冇表情，呢、这、一個人冇表情，呢、这、一個人又係照舊，呢啲全部都係一碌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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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啦。 咁你就知道呢發生咩事啦？點解咁鎮定嘅呢？係嘛？咁因為你喺射埋嚟嘅時候呢，正常嚟講唔會有咁大嘅空隙，再俾人哋可以追擊啊嘛？係咪啊？即係你呢、這個呢、這個位置呢？嗱，講真，呢度四個一二三四，呢四個東南西北啊嘛，係咪？ 咁點會無啦啦呢？有一個咁大嘅空隙喺度呢，即係好奇怪嘅啊！呢、這個你可以話呢個台啊頂住佢，誒俾佢扶起。咁大問題，真正嘅支科係唔會咁樣露一個咁大嘅面積。應該一係你係踢開個台，一係呢就要前面呢仲包嘅人。好啦，一講起包嘅人呢，就嚟啦，個破陣又嚟啦。嗱，呢、這個人繼續笑啊！睇下呢個，好奇怪。 呢一個人，大家可以睇到呢一個人就好淡定，就拱呢一個，當佢係女子科啦埋去，呢、这個就入佢埋去，誒保護呢個人，咁啊奇怪啦，點會揾一個矮過特朗普嘅人咧？呢、这個肯定係精心。 鋪排咁制噶啦嚇，即係我估下啦嚇，費事啲人就話即係話你係無的放矢啊，或者即係特朗普嘅團隊可能就話：喂，你誒呢、啊這個死罪嚟嘅喎，唔掂喎，你咁樣污蔑我喎。咁啊，我估下啦，大家誒憑個理智去分析下。正常嚟講，呢、這個咁緊要嘅人咧，正常佢就即刻保位入嚟嘅嘛，就唔會揾個矮過特朗普嘅人嘅。好啦，咁啊跟住。 再去啦嗱，咁其他觀眾都係都係彎彎地啊！呢啲吓，即係扮攞手機啊，彎彎地，因為正常呢啲咁嘅情況應該係好好咩㗎啦，即係你唔好話咩咩見慣槍械啊！喺呢啲情況應該好温暖㗎吓，好嗱，喺而家推咗個台，跟住攝埋嚟呢度，起碼慢咗幾秒。正常嚟講，特朗普死咗㗎啦。如果真係有 一個好周圍嘅安排嚇，好啦，睇清楚啲。特朗普其實一路喺度講緊嘢，一路喺度琴晚講緊嘢。呢班人理論上嚟講，如果你要保護佢嘅時候，就唔會喺呢一個情況裡面呢成班人攬埋一齊㗎。理論上呢，就應該即刻咧離開個台，就唔會咁樣㗎嚇。如果特種部隊唔會咁樣嘅嚇。 呢個係好明顯係一個事先鋪排嘅嘢嚟㗎啦，係啦，估下啫，係啦，大家一齊研究下，係啦。嗱，佢一路喺度琴晚緊，一路喺度講緊嘢，而家特朗普就屈低小身，都係做緊琴晚嘅呢個嚇。好，咁跟住呢、这個專登舉一隻手。正常嚟講，你有。 點會係無啦啦舉一隻手啊？扮保護先得㗎！你舉隻手嘅時候，呢一度呢一個位，因為佢矮過呢呢一個特朗普啊嘛，呢、這個咁你正常嚟講喺呢一個方位都可以射到佢噶嘛，唔得㗎嘛，同埋好慢啦，係啊，好睇清楚啲個位置咧，正正就係攝影師個位置嚟嘅，好奇怪，呢、這個肯定係有鋪排咁滯㗎。 正常嚟講咁混亂嘅時候你應該係東南西北一轉嘅時候咧，應該拱走啊特朗普就唔會咁準咧。個攝影師係會影到啊特朗普個樣嘅，同埋佢係落緊琴晚嚇睇緊。嗱喺呢一度，佢落完琴晚之後咧，成班就扮嘢，用隻手揞住。咁啊，跟住但係個空隙就係呢一度，一樣係射影特朗普嘅。好。 好奇怪啦，喺呢一度，喂喂喂喂，阿特朗普講咗三樣嘢，呢、这個正正就係穿崩位。個原因係點解咧？冇理由佢琴晚係會熄咗呢一支咪嘅，因為呢支咪喺現場裡面係錄緊阿特朗普噶嘛。喺現場如果環境即係誒咁混亂嘅時候咧，冇理由熄咗呢一支咪嘅。 因為嗰個琴晚都唔知發生咩事，所以乜嘢都唔會做嘅喺呢個情況，只有係個攝影師呢推得有幾近又有幾近嚇、啊。好咁啊，特朗普嗰把聲呢就細聲咗好多嘅，咁大家就已經知道呢，因為佢離開咗呢一支咪呢，離開咗咁遠啊。呢度呢，大約係一個身位度嘅，咋。其實因為呢個已經係一個身位啊嘛，呢、這個呢、這個女保鏢。 咁呢一個身位把聲已經咁細啦，係咪先？咁頭先嗰條聲又何來可以咁平均咧？係咪先？咁咪有問題咯嚇。好，跟住繼續。好，喺呢度好奇怪啦，佢專登留一個位出嚟，就係、是、俾攝影師專登影到啊！後面嗰部大會嗰部專登影到。咁啊，呢、這個人睇下啦。看看 真係完全暴露咗好多嘢啦！佢佢就乜嘢都冇發生過，淨係睇緊自己嘅電電話，又唔係影緊咯。正常一個普通人，你有部電話喺手嘅時候，喺呢個情況，尤其是美國人嚇咁中意錄影咧，冇理由呢一個人係唔會錄住呢個場面嘅。你睇下佢就咁樣望住，跟住咧部電話就就咁喺度攞住。 係啦，嗱你睇下，係做晒馬嘅。你正常咧，你即係佢一路屈住，一路錄住，咁你正常，即係即正常嘅情況咧，就應該哇，即即係會等出去有咁近，得咁近㗎係嘛，就唔會咁樣等喺個心口度咁奇怪㗎嘛。好啦，咁啊，當特朗普咧一一舉手嘅時候咧，呢、這個人就即刻舉手。 下面嗰啲当然又系做晒啦，举手。好啦，正常嚟讲正常嚟讲，如果你真正嘅特种部队呢一个冇理由，因为保护紧特朗普噶嘛，冇理由佢系直接好似特朗普咁样望出去出面个主 camera，因为佢保护紧佢嘅时候应该系。 千方百計去保護佢，因為呢個人呢，佢由頭到尾由特朗普即係二次中槍嘅時候呢，佢嗰隻手一上台嘅時候，佢就掹住後面，佢喺後面嗰度呢，就係有把槍，即係頭先大家都睇到即係個畫面嗰度嚟。佢其實就係掹住把槍，但係最奇怪就係呢個呢、這個人由頭到尾都咁行嘅時候呢，佢喺呢個時候佢就望鏡頭，係啦，正常嚟講你係應該㧬走佢啊嘛。好啊，跟住呢一個仲衰。 呢一個咧就攬住阿特朗普，就直頭就唔係即係好似好似擁抱咁嘅，即、就、係、是、搞到佢就唔係保護佢嘅，因為點解咧？呢、这、一個人係矮咗啊，特朗普半個頭，同埋特朗普係好明顯係成個頭咧係俾攝影師影到嘅。呢個咪就係唐特朗普嘅琴晚咯嚇、啊，即係佢嘅命令咯。你正常嚟講，資科喺呢啲咁嘅環境唔好諗啦，即刻推走佢啦，仲仲講。 你睇下，仲喺度望出面，仲要仲要啊啊！即係可能爆錯嗰啲啦嚇，即係我唔講啦。咁啊，好明顯成大個貨站呢度前前後左右都係貨站，係啦。好，跟住呢一個喺度壓頭壓頭，咁即係話其實佢係接收咗琴晚，一係就係呢個琴晚。喂，走啊走啊！咁呢個呢就係壓頭。

咁嗱，呢度呢，因為我誒截錄個片嘅時候呢，咁我呢一邊呢就誒誒、呃、變咗黑色下，即係我我想截佢大啲啊，俾大家睇得清楚啲。咁啊，佢係一路移送咧，咁啊、嗯、一路移送呢，好奇怪啦！<coughs> 個影線係發緊夢嘅，正常嚟講咧，個影線就唔會咁樣慢咗一兩秒嘅。 因為你睇住個畫面，你專業嘅攝影師一定係望住個畫面，佢喐嘅時候咧，老虎蟹都係啄住佢，又咁近得咁近啦，係咪先？係啦，咁啊好奇怪嘅攝影師咧，部 camera 冇乜點喐過嘅，呢呢樣係好奇怪。奇怪好啦，咁啊跟住誒特朗普啊落去啦，啊呢、這個人又係露出破绽啦，咁佢應該係睇住特朗普只腳，喂大佬你保護保護證人組啊大佬！ 咁你呢啲保護，即係個嗰個金主，喂大佬，你點會係咁樣去睇住佢只腳咧？你一係就成班師傅抬抬咗佢落去，你咁樣屈低身，那個破綻咪更加大咯，大佬係嘛？嗱，你睇下可以睇到嗱呢邊，佢仲要係打招呼嗱，而家先抬落去，咁咪好奇怪咯？咁你嗰邊都可能有槍手噶嘛，嚇唔出奇噶嘛，嚇咁好啦。

暫時講片就睇到嚟呢度，不不過我咧就專登 <laughs> 就 kept 咗個圖啊，咁啊高度分析佢嗱呢個就係佢揞住嘅嘢揞住所謂揞住隻耳嚇，咁佢當然頭先嗰下就拎上去跟住中槍，咁佢揞住隻耳好啦，佢揞住隻耳咁啊個個都冇乜反應啦，係咪？咁、这、啊、个、呢一個咧就。 正常嚟讲就系个弹道嘅方向啦，有机会啦，好大机会吓。好，咁啊跟住未睇呢张字吓，睇咗呢张先。嗱，大家可以睇到特朗普嗰个伤势系咁样嘅。呢度有一点深色嘅，疑似就系中枪嗰位吓。咁、那个弹道到底系点呢？你睇下，佢呢个嘴唇系。 有條血痕喺度，呢度亦都係有條血痕喺度，見唔見到？啊，呢度咁條血痕係比較大添嘛？呢、這個位咁啊、就是就是呃，好奇怪啊個彈道。咁你正常嚟講咧，就係即係誒心嗰點就係中咗槍啦，因為佢飆血啊嘛，係咪？好啦，個飆血咁個彈道咧，喂，會唔會就係喺嘴唇嗰個落，跟住中咗呢個再飛出嚟喺度咧？會唔會咁斜角咧？嗱咁啊，違反咗彈道啊，因為如果你係子彈嘅話咧。 中咗呢一點之後呢，其實佢係入肉噶嘛，入肉就係會穿過呢個拳骨嘅下面上啊嘛，嚇上啊嘛。咁如果係真正嘅子彈，其實佢死咗啦嚇，即係好大機會死。因為誒你諗下，即係、呃、安倍晋三行射嘅時候，佢都係用啲土炮嘅射中條頸，射中大動物都會死，更何況佢射中呢度一點呢，正常嚟講佢係入肉嘭一聲。咁你子彈呢個衝程呢，喺如果咁近距離呢。 就正常嚟講就已經係即係，如果下面開上嚟種老啦，係咪？如果水平開嘅話咧，就種入去裡面咧，就會即係個面啊，可能喺呢邊出翻嚟咁樣。誒，但係好奇怪啦，好似冇嘢咁喎，好似冇事喎冇事喎咁啊！即係特朗普可能係金剛不壞之身啦。咁同埋咧呢、這個畫面咧就係佢啱啱抬起嘅時候，咦？仲喺度講緊嘢喎，個嘴嚇講緊。啊 嘢喎，咁啊、嗯，即係佢落緊 order 啦，係啊，落緊 order 咁，但係正常嚟講咧，佢應該係講得好細聲嘅，因為當其時嗰支米咧，一係就佢琴晚個刻意咧拉低咗個 volume，咁就令到收唔到佢落 order，咁呢個咪就好假。正常嚟講，我頭先講過咧，嗰支米係唔會收細嘅，因為大家都唔知發生咩事，咁乜都唔做啦，係咪先？咁啊，專登弄唔到佢。 講嘢嘅聲嚇，咁啊奇怪啦呢樣嘢。好，咁啊跟住呢，佢就，嗱、啊、呢張嗱呢、啊這個呢，就係未舉手之前，大家可以睇到個彈道呢一度就係佢所謂嘅二手箱。嚇、啊。個彈道如果喺呢度咁樣斜上去嘭、呃，中呢度，跟住呢度有條血痕。咦，咁呢度點解會有一撇血嘅呢？ 啊咁啊好奇怪咧！又真係，即係你你呢度嘴唇咧又有少少嘅血跡，你見到嘛？咁啊奇怪啦！即係除非嗰個人係用一個氣槍嘅散彈槍嘭一聲一槍嘅啫，係咪先？如果你係真槍，即係散彈槍嘅話，嗰、那個傷痕、那個彈道就好奇怪咧 b 一聲呢度係入咗噶啦，呢度應該係入咗，但係點會呢度有少少嘅傷痕喺度咧？ 咁啊入咗，咁啊跟住呢一度種，呢一度種嘅時候咧，佢就種得咧，即係佢有機會揞住隻耳，佢爆咗光啊呢、这個位。咁、这、呢個位如果佢再真係爆咗嘅話咧，佢佢就冇得搞啊，因為佢再出嚟嘅時候，佢你就算係真係生翻出嚟嘅話，你隻耳咧呢度係梗係會有啲粒有看看啊，有啲缺陷噶係嘛？咁呢樣嘢就睇下佢之後係點樣解畫啦。但係而家就咁睇個耳形咧，就冇乜嘢喎。 佢只不過係可能係中咗啲玩具槍咁嘅啫喎，咁啊奇怪啦！你行式個候選人前前前總統啊，係用支玩具槍啊，咁奇怪啊！啊，好奇怪啦、啊！呢呢一樣嘢嚇個彈道唔啱啊，總之好啦，咁啊跟住好啦，跟住呢個佢咪住嘴，咪住咗隻嘴，跟住舉手即係。 好似好有士氣咁啊！嗱，全部個鋪排都係個 camera 啱啱好度到啱啱好啊！佢係望住個 camera 嘅，你話幾緊要呢？好啦，咁啊呢個人呢、這個人又係問題大啦，係啦，好大家睇到佢嘅彈度啊！咁啊，跟住我開一張，開一張放大咗嘅嗱，我專登嚇，專登喺個、呃、我開張唔～、呃 喺個片度放大咗嘅嚇呢個，咁誒呢張係冇咁朦，因為佢本身嗰個誒片都比較低啊。咁而家大家可以睇到一樣嘢，個彈道咧，嗱呢度就所謂嘅血痕啊。咁跟住射上去，跟住呢度又有條血痕，咁啊唔 match 唔 match。咁、嗯、啊、嗯嗯嗯嗯、呢度咧就有個受所謂受傷嘅位置啦，受傷位置啦。而家就咁睇咧，照畫咧呢一、这個位咧。 照畫呢個咧，隻耳係完整嘅，就冇冇少咗忽咁樣嘅嚇，因為佢即係可能化妝師啦，咁啊撳住，咁啊化妝嘅時候可能即、就、係、是、因為你你知佢瞓低咗，你點知發生咩事啦？係咪？或者佢自己拍落去都唔定，又或者咧即係真係中槍都唔定，好多因素。咁你如果呢？如果,如果個彈道係嗰邊射過嚟中槍，咁啊呢度入咗。 呢度崩咗，咁就唔會咁完整噶啦。咁啊，應該如果你崩咗耳仔咧，同埋啲血咧，就應該繼續流嘅，就唔會靜止咗。因為你啱啱中槍嘛，你試下啱啱中槍係咪啲血的的啊，叭叭聲流噶嘛，即係成面啊咁樣一路流落嚟噶嘛，就唔會你揞乜嘢之後咧，佢啊停鬼咗，即係佢佢跟住一路行咧，即係頭先條片你都睇到啦。 佢一路行咧，啲血咧係冇認真爸爸聲流嘅，咁啊奇怪喎！喂，大佬，你啲血會凝結嘅咩？吓、啊，咁奇怪，即、就、係、是、你瞓低咗之後，咁嗰啲所謂特工咧就同你噴啲凝凝血劑止血劑，係咪？咁唔會做到咁快嘅凝血噶嘛？ 咁佢呢個呢，就佢一路行嘅時候呢，就冇認真留落嚟嚇，我頭先逐格去睇㗎啦，佢冇認真又留落嚟，仲要係同嗰邊打招呼添，咁、那、嗰個就係破綻啦，係啦。好咁啊，大家即係嗱，我喺片尾呢度呢，我會將嗰條片呢就誒放喺片尾呢度，你大家慢慢去碌，咁我專登放大咗少少誒俾大家去研究下咁。 希望世界和平啦，因為佢咧本身係官司前身，咁啊有單即係有有幾單嘢就嚟判啦，咁啊隨時影響到佢咧，冇得參加個大選嘅。咁佢可能誒施展一個叫做誒苦肉計咯，呢、这個呢、这個兵家常用噶啦，即係之前都有啲候選人嚟用過呢一招噶啦嚇。咁、嗯、啊，總之即係呢個世界咧就好多嘢，我哋即係都可以去求證嘅。 啊！我就即係覺得好得意呢條片咁啊、嗯，有少少懷疑嘅角度，就唔係咩陰謀論啊，係真係實體嘅懷疑。咁、嗯、啊，希望大家即係理性嘅分析啦。咁呢啲敏感嘅嘢，我都即係誒、呃、略略講過算啦。因為呢啲呢一啲人嚇，呢一啲人有勢力啊嘛。咁但係言論自由啊嘛，係咪？咁、嗯、我都希望帶俾大家即係高度嘅分析。

I got you, sir. I got you, sir. Let me get my shoes, sir. Hold on. Your head it's bloody. So we gotta move to the box. Move to the box. Let me get my shoes. Okay. My shoes out. My shoes. Watch out.